大家好，我係 Yanny。6月份啦，我哋一齊睇下英國嘅 PV promotion 有咩禮物送啊！咁120 PV 咧就送呢支 Myrtle 香桃木，佢係一支單方油嚟嘅。咁呢支單方油咧，呢支香桃木咧，佢有一個好強嘅去痰嘅能力嘅。咁咧用法咧，你可以咧將佢稀釋咗啦，然後產膚上呼吸道呢啲地方啦，咁啊可以密搽嘅。咁另外咧，佢對於鼻竇啊、一啲肺部嗰啲抗嗰啲感染啊，其實都會好，佢可以支援得到嘅喎。咁另外咧，香桃木咧仲可以咧處理一個喉沙嘅問題嘅，即係嗰啲失聲嗰啲咧。咁咧用法咧，你可以將佢加埋乳香啦，咁然後就將佢咧加埋 V6 啦、乳香啦、香桃木啦，然後咧就密搽喺呢啲咁嘅位置嗰度啦。咁咧另外咧，佢咧仲可以咧處理一啲皮膚嘅敏感嗰啲過敏嘅，譬如瑕疵啦、粉刺啊嗰啲都可以嘅喎。咁190 PV 送嗰支咧就係 Luxurious 嘅洗手泡沫啦。咁如果心水清嘅朋友咧，應該記得前幾個月咧呢一支油，呢一支同一個係呢個香味咧係Luxurious 咧送一支 hand lotion 嘅。咁呢一個咧都係同一個味道嚟嘅。咁你係一個好清新啦、好醒神嗰個味道嚟嘅。咁另外250 PV 咧就送呢支藍雲杉精油，藍雲杉精油真係好好噶。咁藍雲杉精油咧最好咧就係咧，佢係一支好高 energy、好高頻率嘅精油嚟嘅，佢係可以媲美玫瑰精油嘅。咁如果頻率高嘅精油咧嘅好處咧就係佢可以幫你驅走一啲負能量嘅。咁同埋咧，佢對於呢一啲咧咳嗽啦、去瘀咧都好好嘅。咁另外咧，佢會支援到咧男性一啲性能力嘅精油嚟嘅喎。咁咧我哋嘅創辦人 Gary Young 同 Mary Young 咧，Mary 咧喺50幾歲嘅時候咧就生咗佢2個仔啦。咁其實咧佢哋就有一個咧生仔配方嘅。咁如果呢個生仔配方咧就係用其中一支油咧就係呢一支啦。有興趣就留個 message 等我話俾你知啦。咁另外咧350 PV 送嗰支咧就係 Sensation 啦。咁 Sensation 咧其實佢係一個成個系列嚟嘅，同一個香氣都係呢一啲好浪漫啦，譬如一啲情調啦，一啲一提升個情調嘅精油嚟嘅香味嚟嘅。咁你咧可以點樣用咧？可以將咧一個方法咧，你可以將佢擺落去擴香機度擴香啦。咁第二個方法咧，你就可以咧擺落去加啲 V6 落去做一個按摩油啦。另外咧，我哋有啲 body lotion 噶嘛，譬如你可以咧將佢加落我哋啲 body lotion 裏邊搽身啦。咁都係好好嘅喎。嗱呢輪咧英國咧咁乾燥咧，呢啲攞嚟搽身啊嗰啲，咁就好舒服嘅。另外因為咧佢呢一個 Sensation 裏邊好主要嗰個成分咧係一個依蘭咧係一個女性嘅精油嚟嘅，佢係好強保護我哋幫我哋保養我哋嘅子宮嘅。咁所以咧除咗啱啱嗰個用法之外咧，你仲可以將佢咧攞嚟咧搽喺我哋啲小腹啦，或者腳眼內側嗰個位置，係一個咧子宮嘅反射區嚟嘅，作一個子宮嘅保養嘅。咁另外咧，喜歡依蘭味嘅朋友咧，呢一支油咧，你仲可以當佢做香水嘅喎。咁同埋呢一支油咧，因為佢裏邊都有好多好靚嘅成分啦，佢對於一啲皮膚嘅保濕同埋滋潤咧係好好㗎。咁你所以亦都可以擺落你嘅面霜裏邊，將佢溝勻佢，然後攞嚟搽面都得嘅。450 PV 送嗰支咧就 Live Your Passion。Live Your Passion 咧係2016年咧嘅推出嘅一支油嚟嘅。咁2016年嘅時候咧，呢一支亦都係因為嗰年嘅年會而推出嘅油嚟嘅。佢咧係想咧令到大家咧令到大家生活令到我哋更加激起我哋嘅熱情啦，同埋對生活嘅熱情啦。
咁同埋咧，呢一支油咧係一個9合1嘅精油嚟嘅，咁所以咁香嘅精油咧，我哋可以佢仲有啲檀香啊啲喺裏邊咧，所以咧呢支油亦都可以咧擺落去我哋嘅面霜攞嚟搽面啦，擺落去我哋嘅 lotion 攞嚟搽身啦，其實都係好好嘅喎。咁啊，今日嘅分享咧就去到呢度先。如果有啲咩問題，留言俾我，我會盡快覆返你。拜拜。